Hello，大家好，我係家家節嘅蓉蓉。今日呢，我呢個背景大家係咪好熟悉啦？就係我哋嘅大亞灣萬達商圈嘅最出名嘅一個樓盤啦，就係美泰名廚嘅3期。咁今日要睇嘅係邊個單位呢？就係我哋呢家樓上嘅一個東南向嘅一個端頭位嘅超級無敵靚嘅一個新房啦，可以做到南北通，106個積，三房兩廳兩衛。咁依家業主佢之前喺國外啦，咁我都係幫佢買咗一輪，收咗定金，但係佢冇翻嚟簽合同。咁今日咧佢就係同我講，佢依家可以翻到嚟啦，嗰邊事情解決啦。咁依家咧佢就係將呢套房咧放出嚟繼續出售，價錢咧係我哋最低嘅一個價位，107個方廈，三房兩廳兩衛，擺埋家私電器，全新嘅裝修，發展商嘅交付標準係非常之高卡士嘅。而家 total 只需要88萬就可以拎低佢啦。咁呢套單位咧，之前好多朋友都睇過啦，確實係非常之唔錯。雖然係樓層低啦，但係咧佢嘅入戶花園嗰度就可以睇到我哋嘅花園綠化小區喎，成個一個光線啊，同埋我哋景觀都係非常之靚嘅。咁睇房之前咧，我哋俾啲耐心。俾蓉蓉同大家介紹翻呢邊嘅交通同埋配套嗱，交通啦，大家睇到未？6266就係經過我哋樓下噶啦。咁呢個站台咧就係我哋嘅龍山7路一個站台。咁如果係超過65歲嘅長者，就可以坐翻我哋266到沙田地鐵站，咁全程都係免費嘅。然後咧換翻我哋14號地鐵線，經過我哋江夏北嘅總站，然後咧再翻三大關口翻香港，咁 total 時間咧個零鐘嘅時間就可以到噶啦。咁成本咧就係唔使錢噶嚇。咁如果係話你唔想坐翻呢個巴士，想快脆啲到翻我哋關口，咁同樣都可以喺關口坐翻我哋嘅西湖出行呢個巴士啦。咁西湖出行咧就係20蚊雞一個鐘，咁我哋去到蓮塘啊、羅湖都 OK 嘅。咁但係咧呢個巴士咧就需要你行路去到我哋萬達對面嘅花城灣嗰度先可以坐嘅，係我哋樓下就冇噶啦。咁就係睇翻你自己。如果係話今日我哋輕輕鬆鬆孭個細細嘅包仔，咁可以揀呢個出行方式。咁如果係話你今日係拉咗喼啊，或者係有幾個朋友一齊過嚟，咁我哋咧建議大家可以係關口打翻部滴滴。翻到嚟呢度都係100到120蚊嘅之間，就直接到去到樓下啦，都係1個鐘嘅時間。所以咧，依家其實交通方式係非常多嘅選擇嘅，視乎你自己嘅一個需求。咁每一個過嚟嘅朋友嚟咗之後咧，都會話其實咧，其實香港嚟我哋大亞灣係最方便最近嘅，同埋咧佢依家即係政府嘅一個市政配套、交通配套係越嚟越完善噶啦。咁唔似話我哋去中山啊、珠海，你最少打底2個半鐘以上嘅時間，係咪？咁過嚟呢邊係可以享受到我哋呢邊低廉嘅一個生活之餘咧，可以有一個比較廣闊嘅地方，虛闊嘅地方住下、養老啊、度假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咁你話長住，咁就講到我哋嘅一個配套啦。配套嗱，大家落樓，呢個就係我哋樓下嘅一個銀行啊、便利店啊，然後呢間係錢塘潮，係我哋嘅杭州菜嚇，非常之唔錯嘅，價錢又唔係好貴。我哋經常會，如果係朋友食飯啊，或者有時我帶個客戶啊，會帶佢哋試下呢間味道。你如果3、4個人點2-3個菜，完全都係足夠嘅。佢份量唔係太多，但係咧做得味道係非常之好嘅。最隔離咧係有賣電雞㗎，然後漢堡店都有。咁呢邊咧就有燒烤㗎啦。咁再過去係藥店啦，再行翻少少就有我哋嘅泰國菜啦。對面係有間我哋喺大亞灣淡水開咗20幾年嘅客家菜，叫新美味嚇，就係我哋斜對面過去嘅。咁如果係話你想食宵夜啊，或者係更加多嘅選擇嘅話，就同呢個紅綠燈行落去。呢條街咧，我哋叫東蓮路。咁東蓮路咧，其實係大亞灣嚟講係非常幾乎每個人都知道啦，因為佢就係萬達後面。咁呢條街咧，兩邊嘅鋪係完全冇交位嘅。你話想食宵夜啊，想買嘢啊，想買翻我哋嘅零食啊、瓜果蔬菜啊，就可以買翻去到我哋旁邊有個嘉欣超市。
佢係我自己係住附近啦，咁我哋每日日常嘅一個買菜需求都係去到嘉欣超市幫我哋解決嘅。佢雖然唔係話太大型嘅超市，但係咧佢所有嘅瓜果蔬菜啊、肉類啊、海鮮啊、雞啊，然後都係非常之新鮮嘅，都係當日嘅。當然，如果你話有高端啲嘅需求咧，我哋可以去到萬達，萬達同樣都有我哋嘅永輝超市啊，然後咧入邊嘅一個依家嘅經營模式同我哋嘅山姆係差唔多一樣嘅，所以入邊咧你進口嘅品牌都可以買得到。咁每個人嘅需求唔同，風險由人啦。咁你話你喺呢邊住咧，我覺得如果2個人打大，你5000蚊係完完全全足夠，你食得好好，用得好好，出行又方便噶啦。咁其實咧，點解依家大亞灣即係話大灣區越嚟越多港人北上過嚟消費啊，然後咧買屋自住度假養老，就係因為咧我哋呢邊嘅消費水平比較低廉啦，然後咧生活節奏比較慢，同埋地方廣闊係咪比較闊啲？你活動嘅空間比較大，同埋最緊要我覺得依家出行方式都係一個好緊要嘅問題，因為你每次過嚟嘅時間通勤時間又唔長啦，同埋呢邊嘅本身惠州佢係屬於客家地區嘅，客家人大家都知道啦，比較熱情好客，然後咧民風係比較淳樸嘅，所以呢邊住咧，我覺得一個生活氛圍係非常之舒適嘅。因為我自己都客家人，但係我唔係呢邊惠州客家人啦，我係梅州嗰邊嘅，所以過嚟我覺得我適應得好好，同埋呢邊嘅人其實咧大家相處起嚟就都係比較簡單，唔會話太多嘅好冷漠啊咁樣嘅一個感覺咯。所以如果係話你未嚟過，或者你即將想過嚟，咁不妨咧揾我帶你去體驗下呢邊嘅一個小食啊，或者民風啊，或者各個旅遊景點啊，海鮮街啊，係咪？你感受過之後咧，你就會我相信你都會選擇呢個地方俾你度假養老。好啦，咁我哋依家咧就唔講咁多先上去睇房先，陣間見。好啦，我哋依家就到咗美泰名住呢套最平嘅一個即係我哋端頭位門口啦。嗱，似呢種單位咧，其實好少放賣嘅。咁經我手咧已經買咗2套呢種01單位㗎啦。因為01單位咧比嗰邊07嘅單位多咗呢個即係可以使用嘅空間係多咗差唔多10幾個方客。咁從呢道門開始咧，呢個空間全部係你可以用翻嘅。咁你可以擺啲自己或者你跑步機啊，或者單車啊，或者係話你有啲種啲花花草草擺喺呢度都 OK 噶嚇。嗱，呢套雖然低樓層啦，但係咧我覺得低樓層有低樓層好，就係我哋企喺呢度嗰陣時，可以望住我哋嘅花園綠化景觀嘅，大家睇睇非常之靚。嗱，依家係中午未到2點啦，咁我哋嘅保潔嘅阿叔已經喺嗰度掃地啦，所以咧我哋下面嘅環境係非常之好嘅。你喺下面逗狗啊，或者散步啊，或者就咁樣睇下書、飲下咖啡都 OK 喎，落樓就可以。因為我哋呢度係2樓嘅空中花園，咁我哋係差唔多5、6樓嘅一個層高啦，所以咧我哋望出去全部係綠色嘅，滿眼都係綠色嘅。咁嗱，呢邊我又可以睇到就係我哋去前面呢個路口咧，你行過10分鐘唔到嚇，就可以去到萬達。咁呢邊就係東連路啦。咁行落去咧，我哋嘅食肆啊、宵夜啊，然後咧超市都係有晒度嘅。咁呢度就交通係出行同埋生活配套係非常之方便噶啦。咁呢個咁大嘅空間就係睇下你點樣用噶啦。咁我如果係自己住喺呢度，我覺得係非常之好用嘅，因為咁大嘅空間，然後咧我可以擺翻好多自己嘅嘢，係咪？嗱，再你入嚟咧就係我哋美泰名住3期每一戶都有嘅呢個入戶花園嘅位置啦。咁發展商呢啲咧，佢都全部幫你做好啦。呢上面嘅一個儲物櫃啦，然後拎位，你可以擺翻鎖匙啊，或者擺設，然後咧抽筒呢啲都有。下面咧就係鞋櫃，當時都係統一發展商裝修嘅，所以咧呢啲其實咧質量係非常之好嘅。再嚟咧，佢仲有啲位嘅。咁如果係話我哋都係屋企住嘅人比較多嘅情況之下，你其實咧喺呢度可以做翻一個到頂嘅衣櫃，
鞋櫃啦、儲物櫃咁樣做平過嚟就好好啦。咁呢邊嘅一個空間係非常之足㗎嚇。再入嚟就係我哋嘅呢套106個方嘅一個單位啦。咁都係啦，當時嘅實木門啊，然後咧密碼鎖全部係一些嘅，咁都係正常可以使用。我哋唔使換咗佢，因為佢質量係非常之好嘅。因為咧業主係長期係國外，所以咧佢係叫管理處將個電閘閂咗。咁依家咧就係冇電嘅狀況㗎啦。咁依家中午嘅時間，大家睇睇呢個樓層雖然低樓層啦，但係呢個光線都唔差嘅，唔使開燈嘅。入嚟呢嗱，呢個係餐廳啦，然後呢邊客廳，咁呢邊就係廚房。不如我哋睇下廚房先。廚房首先咧呢道門，大家睇下非常之厚重嘅一個。我覺得我睇咗咁多房之後咧，我都冇見到佢間房咧有廚房嘅推拉門有咁厚重嘅，同埋係磨砂玻璃嘅嚇。咁呢道門入嚟咧就係我哋兩邊嘅一個廚房，都係當時嘅交付標準。嗱，業主咧佢係當時佢冇住過，因為咧佢有朋友咧簡單喺呢度住咗一段時間，所以咧依家基本嘅家私電器都有嘅，咁都會留翻俾我哋。美啲嘅一個三開門雪櫃，然後咧呢啲櫥櫃連膜都冇撕嘅喎，因為佢都冇煮過飯，呢啲非常之新淨嚇。嗱，台面啊都係非常之乾淨嘅，就係少少灰塵啦。咁呢個新盤都係好乾淨嘅，幾乎都係冇用過嚇。因為依家佢都係水電都係關咗嘅，所以咧我哋依家就開唔到水。但係咧佢呢個水喉啲水咧係好大嘅，同埋咧呢度西門子3件套都係當時嘅一個交付標準嚇。抽油煙機啊、煮食爐啊，然後咧消毒碗櫃都係有晒㗎啦。咁呢邊嘅廚房我覺得係非常之好用。如果你話係一家3口啊，或者係有4、5個人住都 OK 嘅，因為廚房夠大嘛。呢邊煮係咪？插蘇呢度煲飯啊、煲湯啊、焗爐啊，咁呢邊洗啊、切啊都 OK 嘅，非常之足嘅一個空間。睇翻你要點樣去設計啦。咁佢依家嘅設計咧，我覺得。對於如果係話日常住家需求係完全冇問題嘅，同埋嗱呢度都係好大嘅一個碗櫃啊，留翻俾我哋嘅。呢啲咧就係業主嘅私人物品㗎啦。咁後期佢需唔需要清走咧？就係睇佢自己啦。因為佢係國外，可能咧呢啲垃圾嘢佢都會叫朋友嚟拎走嘅。咁呢邊開門咧就係我哋嘅生活露台啦。生活露台咧佢係做咗呢個防盜網嘅。咁其實如果係話大家想封窗都冇問題㗎嚇，可以封埋窗，然後咧將呢道門拆咗佢。咁呢邊就係擺翻洗衣機嘅位。咁依家因為佢長期冇過嚟，所以洗衣機佢就係擺喺客廳㗎啦，拎咗入去。咁其實咧我哋呢邊晾衫啊、洗衫都冇問題嘅。咁呢邊就係朝北嘅，因為呢套房咧佢係南北通透嘅喎。嗱，呢邊係朝北方向。朝北嘅，咁呢邊咧，我哋如果落樓想去食嘢，其實呢條路行過去2分鐘就有好多選擇，潮州菜啊、客家菜啊，然後東北菜啊、燒烤啊、桂林米粉啊，都全部有晒。然後咧有個最出名嘅嘉欣超市，頭先同大家介紹咗，就係我哋行過去2分鐘就可以買到菜㗎嚇，非常之方便。嗱。呢度咧熱水器，美啲嘅熱水器都係當時發展商嘅一個交付標準啦，都係正常可以使用嘅。通咗燃氣，咁我哋後期如果買咗成為新嘅業主之後咧，我哋就去交換煤氣嘅一個業主就得㗎啦，因為佢已經開通咗，依家正常可以煮食同埋咧可以沖涼㗎嚇。嗱，廚房睇咗，我哋就嚟睇翻房間先啦。不如因為呢個後面我哋留翻最後面咧先嚟睇。嗱，佢3間房咧係全部喺晒呢邊嘅。我哋由第一間房開始睇，業主就簡簡單單買咗一個好簡單嘅一個床喺呢度啦，床架幾乎咧當時都係俾朋友咁樣住啊，簡單住下。佢同埋咧裝咗冷氣嘅，都係小米嘅一個全新嘅冷氣，正常可以使用。同埋咧有個超大嘅一個窗，所以大家睇下光線係咪幾好好。同埋咧其實呢個房間係好大嘅，超過15到18個積嘅嚇，你擺咗1.5米嘅床，兩邊仲有好大嘅吉位。咁如果你需要做翻衣櫃啊，擺翻床頭櫃都冇問題。同埋咧，佢交付標準都係呢種實木地板㗎嚇。雖然話長期冇人住喺呢度，但係佢呢個地板一啲問題都冇嘅，因為咧佢交付時間都係3、4年嘅時間，所以咧就係有啲灰塵咯，抹抹佢就得㗎啦。
咁佢都係做咗呢個防盜網嘅。咁其實咧依家大陸好多人都已經冇做噶啦。咁如果係話低樓層啦，又有小朋友或者寵物嘅話，做翻呢個會好啲咯。咁窗簾佢都係做咗啦。咁其實咧，我覺得呢個顏色咧，大家都應該可以接受到嘅，灰色嘅。咁我哋又可以慳翻一筆錢啦，係咪？好，第一間房我哋睇晒噶啦。嗱，牆面咧都係全新嘅，完全都冇問題。只不過嗱，呢度咧唔知係咪當時搬家師傅有啲手指印喺呢度，咁我哋揾個阿姨嚟抹抹佢就得噶啦，其他都係冇問題嘅。好，我哋同大家講翻嗱，呢度咧少少嘅一個裂痕，因為佢可能長期冇人住，但係呢啲都唔係大問題。我哋揾個師傅嚟，或者揾翻物業，然後咧叫，因為依家係保修期內，可以叫佢油翻嘅。嚟睇第二間房，第二間房就係細圍細咗少少啦，但係咧業主佢係擺咗一個上下一個原木嘅一個床啦。咁其實下面都係有1.5米嘅，上面細啲1.2米。咁睇下自己啱唔啱用。如果係話你都唔需要咁多人住翻呢個廠嘅房間，咁我哋可以擺翻雜物都冇問題嘅。如果係話你覺得好咬位，唔需要嘅話，咁我哋都可以叫業主清走佢，然後咧將呢啲嘢我哋唔需要嘅，然後全部清洗。咁我哋可以呢間房空房咁樣俾翻我哋。但係咧冷氣機會留低㗎，因為咧如果冷氣機重新拆咗之後咧佢再裝嘅話，質量都冇係咁好㗎嚇。嗱，呢邊咧就係都係我哋睇翻移民村呢個景觀㗎啦。下面咧就係我哋嘅公交站台啦。咁我哋如果係去沙田就樓下落樓坐266就得㗎啦。落車嘅話就係對面，咁過馬路翻嚟都係2-3分鐘嘅時間，係咪好方便咧？咁其實最係呢度最緊要就係方便，去萬達又近，又唔係話太近喎，我哋行路就可以到。同樣佢牆面呢啲都係 keep 得非常之靚嘅嚇。好，我哋依家就睇翻佢第一個洗手間啦。嗱，第一個洗手間佢都係當時嘅一個交付標準。其實咧，我覺得佢嘅交付質量係非常之好嘅。呢啲鏡櫃啊、儲物空間係非常之足嘅。咁呢個大理石嘅台面同埋咧，佢呢個盤係比較深，但係咧，我覺得係稍微細咗少少，去大啲都更加好啦。嗱，下面櫃呢啲都係正常可以使用。佢係三體嘅分體嘅，咁呢邊刷牙洗面啦，咁呢邊去廁所沖涼都係唔會阻住下。咁嗱，呢邊咧就係坐廁位啦，呢度就沖涼。乾濕翻嚟都係已經做好啦。如果企3-4個游泳係完全冇問題嘅，同埋咧呢啲有凹位，咁我哋擺翻沐浴露啊、香薰啊呢啲都係好好用嘅。因為如果你話用翻五金件咧，掛喺呢個有個架都係比較雅位少少，係咪？同有個明窗通風採光呢啲作用係非常之好嘅，佢朝東向啊嘛，然後咧同隔離樓又係好遠嘅一個距離。好，我哋最後面睇翻主人間，主人間咧非常之大，大咗一個洗手間。咁呢個洗手間咧，我覺得比公共嘅洗手間仲要大。超大嘅一個台面啦，咁如果係我就好鍾意啦，因為咧台面上面可以擺翻好多嘢。咁業主之前嘅朋友都係擺咗好多嘢未執嘅，咁我哋粗粗地睇就得噶啦。咁鏡櫃佢做咗一排噶嚇，呢邊儲物空間係非常之足嘅喎，同埋咧呢度座廁兩邊仲有金位嘅，佢呢度擺咗佢未收嘅。咁同樣啊，沖涼房咧，我覺得比頭先嘅一個公共嘅沖涼房仲闊啲，仲闊少少，咁都有個明窗，都係一樣嘅，都係當時嘅交付標準。其實咧全屋咁樣我哋睇落嚟咧係其實好新淨，9.5成新都有嘅，佢都冇咩點住，只不過咧係依家垃圾嘢比較多啲嚇。嗱，同樣主人房佢係擺咗一個同頭先第一間房一模一樣嘅床啦，然後買咗一個好簡單嘅衣櫃擺喺呢度。如果我哋話將就可以用都可以留翻嘅，顏色都 OK 嘅，咁樣灰色嘅。如果係我哋全屋要做翻衣櫃就唔需要呢度，咁我哋都可以叫業主清洗佢。同埋咧有個小米嘅冷氣機俾到我哋噶，呢邊就係朝南方向嘅，睇出去全部係綠色嘅。你睇呢啲樹係咪好靚咧？同埋咧一啲都唔嘈嘅喎，因為我哋呢條左邊呢條路咧係龍山7路，佢唔係話主幹道，咁我哋就係有啲電梯啊，然後車啊咁樣行，唔係大貨車呢啲好大型嘅車嚇。其實咧我哋依家
從入嚟到依家都聽唔到咩聲嘅。咁如果係話你都係比較怕嘈嘅人士，你可以過嚟實地體驗下，睇下呢個聲會唔會影響到你瞓覺同埋日常生活啦。咁如果係我就覺得完全都係聽唔到咩聲嘅。好，我哋房間全部睇晒啦，咁我哋就要睇翻餐廳客廳噶啦。嗱，頭先廚房對出嚟呢度就係我哋嘅餐廳位，其實呢個位置係可以擺翻一個大圓台嘅，睇下你需唔需要。如果唔需要咧，我哋就擺翻呢度嚟啦，係咪？可以喺呢個位置擺翻一個餐台，坐6個人啊、8個人都係冇問題嘅。其實佢呢個空間咧，包括客廳、餐廳、客廳係超過40-50個方嘅。咁點樣使用就係睇翻自己嘅一個習慣問題啦，或者話你鍾意擺翻張按摩凳啊，喺呢度按下睇下煲下電視都 OK 嘅喎，因為佢空間夠足啊嘛，係咪？咁呢個梳化就比較簡單嘅一個布嘅梳化啦，都係有啲灰塵啦，睇下大家覺得需唔需要，唔需要都可以換咗佢。依家2-3千蚊都可以買到好靚嘅梳化，依家嘅咩科技布抹佢就可以搞到衛生噶啦。咁呢個電視都係比較細啲噶啦。如果係中意煲劇呢啲朋友咧，我覺得就可以換咗大啲嘅。咁呢度咧，你可以擺翻房間啊，或者係點樣，或者將二手買咗佢都冇問題嚇。嗱，洗衣機係松下嘅，咁我覺得呢個質量都係好好嘅。只不過咧，佢依家係搬喺呢度嚟，到時咧我覺得繼續可以使用。咁我哋可以慳翻個幾千蚊啦，係咪？咁佢呢度咧就冇放冷氣機噶啦。如果係話大家需要嘅情況之下，我哋裝翻一部立式嘅冷氣機喺呢個位置，因為佢預留好我哋插蘇啊，然後咧同埋呢個排水嗰個管嘅位置嘅，咁擺喺呢度，成間屋咧你開咗之後咧就會好涼爽啦。咁關埋門，最後面睇下陽台，嗱佢呢個門又係超厚超重嘅嚇，你可以睇得出嚟佢呢個質量咧，即係話你呢個推拉明嘅質量咧，佢一般咧都係用係高端嘅一個別墅區先會用到嘅。咁佢呢度就係我哋呢個美泰名著3期先會有咁樣嘅交付標準。最後尾你睇下露台，嗱露台咧都係差唔多長度咧，差唔多就係4米左右有嗱，咁闊度咧係超過2米嘅。佢做咗晾衫架，同埋咧如果係話我哋中意封窗嘅情況之下，要拆咗呢啲，然後封埋窗都 OK 嘅。嗱，依家係中午2點鐘嘅時間，太陽好靚，朝南。咁頭先嗰個第一個露台係朝北啦，咁呢邊就係朝南，南北通透。你睇下我依家企喺呢度好斜風嘅喎，非常之舒服㗎。咁成日如果係話成日煲片朋友，其實咧對於美泰呢個樓盤應該都係好熟悉嘅。佢呢個樓宇嘅質量咧，3期嘅質量係非常之好嘅。咁如果係話係大亞灣呢啲樓盤咧，排名咧前5係有嘅喎。咁呢間屋咧業主因為佢之前我係有客交，因為我之前咧係影過呢套房嘅。咁我有客係睇中交咗錢，但係咧佢因為人係國外，佢突然發生咗一啲事啦，所以冇翻到嚟簽咗合同，所以依家咧佢話佢可以翻到嚟啦。咁佢都係同我講，洋洋你幫我過嚟影翻佢啊！我都係依家好有誠意買嘅，隨時可以翻嚟簽翻合同嘅。咁同樣價錢咧，佢都係一樣嚇，106點幾個方，107方唔到。咁佢依家實收係88萬嘅。佢紅本最上啦，冇任何嘅一個拖欠嘅，同埋咧佢係唯一一套房，咁我哋只需要交幾多啊？1% 嘅一個契稅，幾千蚊、1萬蚊唔到嘅契稅就得㗎啦。同埋我哋家置業少少佣金就可以拎低呢套萬達商圈嘅，我覺得係非常之好嘅一個單位，因為咧佢呢個朝向係超靚嘅，東南向。嗱呢邊係南啦，咁呢邊就係東啦。嗱隔離我哋可以睇到我哋陽光盛輝啊，然後隔離就萬達。我有客當時交咗呢個訂金嘅客戶咧，佢係因為業主翻唔到嚟簽咗合約，然後咧我幫佢揾到樓上嘅10幾樓嘅一個單位。佢話住呢度，我上次見到佢，佢話住呢度真係好舒服。我行過5000米、5000步，咁我就可以去到萬達啦。咁周邊落樓咧又飲飲食食啊，出行都係好方便嘅。咁同埋咧，其實咧你覺得
話會唔會好嘈雜？一啲都唔會嘅。咁呢度住咧呢種戶型，如果係話2、3個人住係超級無敵舒適嘅。咁如果係真係諗住話，我想揾個市區嘅單位，然後咧大啲嘅，唔使住的咁擁逼嘅，咁80零萬喺呢度買翻萬達商圈嘅一個3房單位咧，呢套單位我覺得係非常值得大家過嚟睇一睇，同埋咧係我覺得係超靚嘅一個單位，因為呢個小區咧，佢除咗話靠萬達近啦，質量好之外咧，佢仲有即係話第日你想要出手嘅時候咧，呢邊係大學位嘅，一個係佢隔離有個龍西小學啊，咁一中啊，同埋咧呢個依家係實驗深中，佢都可以讀到嘅，所以咧其實依家呢種即係我哋呢個同樓層嘅。或者樓上嘅好多吉屋咧，就係2房啊，全部已經出租嘅。咁我哋好想去影翻，有業主要賣，但係咧租客冇喺度，我哋好想去影翻，都係用唔到租客時間，因為佢哋日頭係上班，晚上先有翻嚟。咁呢度因為靠近學區啦，然後靠近萬達啦，租金都係頗高嘅。似2房單位，似呢種呢個小區70幾方嘅，你都可以差唔多租到1800蚊嘅。咁如果係話呢套單位你暫時依家唔想住，咁我可唔可以出租咧都冇問題，2500蚊係完完全全冇問題嘅喎。咁因為我哋之前有個樓上嘅單位吉屋，全新吉屋都係2500蚊租嘅。咁如果係話現時你遞咗呢啲家居2500蚊，咁分分鐘可以租到出去嘅。咁如果係話作為投資啊、自住養老嘅一個選擇嚟講，我覺得係非常之好嘅。咁因為咧業主佢都會配合大家去上會嘅，咁我頭先咧計咗一下，同銀行溝通過，我哋上會咧俾個差唔多18萬嘅一個首期啦，剩翻嘅70萬咧去銀行上會，差唔多你個月供就可以抵到你月租嘅，月供差唔多就係3000蚊左右，你補貼幾百蚊就得噶啦。咁呢邊大佬咧佢係咁樣，你租咗之後咧，月租客佢係要承受自己嘅一個物業管理費啦、水電煤啊呢啲佢使用嘅費用，所以咧其實咧你純收嘅你就係2500蚊嘅，咁其他費用你都唔使俾，係咪？我覺得如果係話投資嘅角度嚟講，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好啦，講咗咁多，如果係話你對呢套單位感興趣嘅話，記得第一時間聯絡我哋去關口接埋你過嚟睇一睇呢套房，實地感受下係咪你中意嘅單位。如果話唔中意都唔緊要嘅，因為我哋手上咧非常多嘅一個筍盤資源，仲未去影翻俾大家。咁你可以同我講翻你嘅需求啦。咁我哋可以揾翻幾套同樣差唔多類型嘅一個單位俾你對比下嘅。相信咧你可以通過我哋買到自己心水嘅單位。好啦，咁我哋呢期視頻咧就到呢度啦，下期我哋再見啦，拜拜。